比野生蟲草咧就貴咗300至到500倍咁犀利㗎。市場上有冇一隻嘢可以俾錢買得到，而個蟲草數高得過你嘅？冇。最有營養價值咧，其實就係嗰度啦，做埋一個破壁處理嘅，嗰個係精華之中嘅精華嚟嘅。就咁沖水已經好似飲湯咁好飲喎，其實都係爭嗰100幾十蚊。沖茶又得，煮餸又得，千祈煮餸之前唔好洗。阿老闆講夜尿啊，2劑見效，心肺功能啦，同埋咧呢個心血管健康咧都係好有幫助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飛店長，今次嚟到新會咧，要同大家介紹呢個有機蟲草花呢個蟲草花嘅養殖場啦。成件事咧電腦控制，恒溫、恒濕啦、光線啦，全部嘢咧都係根據呢個青藏高原咧蟲草本身嗰個生長環境咧而調教嘅。究竟咩叫蟲草啊？冬蟲夏草，一個蛾嘅蛹生物嚟嘅，佢就生咗一啲真菌喺上邊，所以咧下邊係蟲，上邊係草。最有營養價值咧，原來就係上邊嗰條草喎。咁咩叫蟲草花咧？就係咧我哋模擬翻咧西藏培養嘅環境啦，生翻一條咧類似蟲草上面嗰條草嘅蟲草花出嚟，其實係一個真菌嚟嘅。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嗰個叫蟲草素咧，反而比野生蟲草咧就貴咗300至到500倍咁犀利㗎。嗰個蟲草素咧就係一隻咧叫脫氧腺苷嘅化合物，可以幫助到大家抗氧化啦、皮膚美白啦。阿老闆講夜尿啊，2劑見效，仲有咧心肺功能啦，同埋咧呢個心血管健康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咁我哋今次介紹呢個新會蟲草花咧，可以去到咧1kg 入邊咧有10000個 milligram 嘅蟲草素。咁如果你喺街市買呢啲普通嘅叫北蟲草或者普通嘅蟲草花咧，大概係10至50所緊。咁佢哋係1萬啊嗱講緊，所以成件事咧真係人類嘅科研成果啊！我問個老闆啦，市場上有冇一隻嘢可以俾錢買得到，而個蟲草素高得過你嘅？冇。我而家手頭呢包咧就係呢個蟲草花咧嘅培養基啦，有呢個白米啦、麥芽啦、豆漿啦、葡萄糖啦，同埋咧有真係牛奶嘅，俾啲蟲草花咧做營養去生長。咁個包培養基咧，我哋就會喺呢個消毒嘅鍋爐入邊咧120度咧30分鐘 ，make sure 入邊無菌，成件事咧就會令到生米咧變成熟飯。食落去咧都幾香口嘅喎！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無菌嘅車間，就會喺呢個無菌車間入邊咧加入呢個菌種，就好似一個泥土加啲種子落去咧，準備培植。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攞入嚟嘅培養基啦，已經咧接咗呢個菌種落去噶啦。過多1個禮拜咗緊啦，你見到有啲黃黃啊長出嚟嗰啲咧，就開始係蟲草花嘅初型。再下一步咧就去到一個叫吹脹嘅程序啦。吹脹咗入邊咧，另外有個微生態，你見到啲倒汗水啊，其實咧啲蟲草花開始慢慢咧長成緊啦。哇！啲蟲草花開始長出嚟啦，成件事咧大概咧要經過2個月咗緊啦。咁成件事咧係嚴格控制，同埋見到咧係無數咁多失敗嘅實驗咧，攞最好嘅品種出嚟。所以點解我咁講？你喺市面上買到蟲草素最高嘅嘢咧，就係佢啦。同其他嗰啲所謂北蟲草有咩唔同咧？人哋就唔會用飯嚟去養蟲草咁奢侈嘅，佢哋用嗰啲木糠啊、粟米啊，同我哋呢個培養基咧已經係完全唔同啦。下面呢啲咧，一般大家街市買到嗰啲叫做所謂北蟲草花啦，見到我哋呢個咧有個嘅包子頭啊，好似成粒蝌蚪咁樣。而家即刻做一個實驗俾大家睇下，呢個咧係我哋賣緊嘅新會蟲草花。嗱，你睇下啲顏色，你就知道點解阿店長會咁講噶啦。哇！呢個幾金黃色，你睇下，呢個就係我哋新會蟲草花啊。呢個咧普通北蟲草似茶色多啲咯，好明顯啦，應該呢個咧淺黃色、金黃好多嘅。試試味先。哇！真係有陣牛奶味喎，落咗牛奶真係有陣牛奶味喎。就咁沖水已經好似飲湯咁好飲喎！呢個咧好似啲茶色咁樣嘅，有陣草味，有少少草藥味，但係唔好飲啊！因為咧大部分嘅出邊蟲草花咧落咗呢個硫磺攞嚟做防腐嘅，就咁食咧唔使咧就有啲危險啦。但係咧呢個咧不含防腐劑嘅，因為做晒無菌處理嘅。相對起呢個普通街買嗰啲蟲草花咧，其實都係爭嗰100幾十蚊，值得呢個就梗想健康啲，營養價值高啲啦。沖茶又得，煮餸又得，翻去都要冷藏嘅。千祈煮餸之前唔好洗，老闆話一洗咗咧冇咗6-7成嗰營養價值㗎啦。如果大家要攞嚟煲湯，最尾先落，差唔多滾咧先落，煲一陣好啦，因為煲得太耐咧，營養價值就會走晒㗎啦。咁我哋賣緊嘅產品咧有2種，第一種咧就係蟲草花烘乾咗嘅版本啦。咁呢度一盒咧係250g嘅。咁另外咧破咗壁嘅蟲草花包子啊，就喺呢個包子頭上邊咧一粒粒嗰啲粉狀嗰啲咧，其實就係好似類似植物嘅種子咁啦。最有營養價值咧，其實就係嗰度啦。呢個咧做埋一個破壁處理嘅，咁所以咧佢係精華之中嘅精華嚟嘅。啱咩人用咧？就係譬如夜尿啊、心血管啊，或者係哮喘啊呢啲咁嘅問題咧，一樽咧大概咧你如可以開水啊或者沖嘢飲咧，大概3至5次左近啦。咁呢度一
一盒咧總共有10支嘅。呢個新匯蟲草花咧攞晒獎㗎啦，灣區認證啊！如果俾人捉到有1件貨有農藥咧，即刻罰5萬。仲有呢個有機產品嘅認證啦。咁另外咧，我手頭有啲冇農藥嘅 SGS 嘅檢測報告啊，有抗氧化、美白啊、哮喘、心肺功能啊、夜尿嘅朋友仔啊，對生活管咧又有健康。平民少少，你可以有一個咁高嘅營養價值，一個咁平民嘅價錢咧，我相信咧新匯蟲草咧先俾到大家啦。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呢個推介啦。喂，咪住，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晒最新飲品、最新推介。多謝晒大家，拜拜。